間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好單啦。咁我哋都冇話再慢慢睇住咩價錢，因為正如師傅所講嘅，最貴嗰款都係13蚊幾嘅點心嚟嘅。有人喺度影相喎，着晒古人嘅衫咁喎，妹妹幾靚。係啦，呢個啦，排到咁樣樣，你話幾點鐘有得食啊？我都唔知。裏邊仲要坐得好逼傑㗎，堪比香港茶餐廳嗰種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到星期五啦。咁啊，又到星期五咧，就係同個老婆行北京路嘅日子。我已經唔記得咗幾多次咧，係星期五去北京路㗎啦。今日又係一樣。咁而家啱過咗4點鐘咁啊，因為天氣太熱啦，都係揾個地方飲茶啦。我哋喺北京路附近推薦嘅餐廳咧，我哋食得落口嗰種啦嚇，就所剩無幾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今次又去翻樂淘軒啊，就喺前邊嗰度嘅。咁啊，我已經上網撳咗飛，佢係一個好火爆嘅餐廳嚟嘅，一定要上網撳定飛先。仲有16張台，同埋咧，我已經等咗17分鐘㗎啦。其實咧，佢預計咧係30分鐘唔使嘅，先過咗16張台，咁啊都冇乜所謂嘅咁早。因為咧天氣熱啊，食乜都冇乜胃口。咁如果係嗰啲老字號餐廳，其實我哋上次去過幾間，大家都見我哋喺深圳喺東莞翻嚟之後咧，去過幾間，大家都見嘅咧。事實上係一啲喺廣州呢啲大嘅商場裏邊咧，嗰啲粵菜餐廳咧，確實不怎麼樣。既然都不怎麼樣，就不如直接飲茶好過啦嚇。好彩啊！等咗10零分鐘係入到席啦嚇。點解咁火爆咧？嗱，呢度有寫嘅。首先佢係點心早茶，點心係好抵食嘅。下午茶2點到夜晚黑9點，4點8折。咁即是話最貴嘅蒸點我哋當28蚊啦嚇，咁啊當5折啦嚇，因為我啲數口不精啊嚇。咁你即係14蚊都不到，13蚊幾最貴嘅蒸點。而且咧我哋而家坐緊呢個位咧叫功夫茶位7蚊，靠窗邊嘅茶位咧就8蚊。咁如果係普通茶位，即係前邊嗰邊有啲嘅，呢度少啲啦，6蚊嘅。夏天咧呢啲茶樓啊，算唔算24村啊？24小時嘅茶樓咧就特別抵食㗎啦。咁先頭上嚟之前都講過啦，你話如果都係出品唔係話咁精緻嘅話，與其係咁，不如食得平啲啦，係嘛？坐得舒服啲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好單啦。咁我哋都冇話再慢慢睇住咩價錢，因為正如師傅所講嘅，最貴嗰款都係13蚊幾嘅點心嚟嘅啫。同大家讀下餐牌啦。咁我哋係食點心嘅就唔點餸㗎啦。如果點餸咧，到5點之後仲有燒鵝特價嘅，我哋點咗小籠包啦。因為我哋係想點翻一啲冇咁預製嘅菜，不過呢個小籠包就係預製㗎啦嚇。仲有牛仔骨啦。咁啊，其實先頭有諗過要呢個蝦春卷嘅，不過擺耐咗可能唔好食吧嚇。木瓜煎堆仔啊，好有趣喎！咁啊，再嚟下邊咧，先頭我想叫呢個台山鹹湯圓，不過仲唔食得太飽，都係算啦。同埋仲有呢個已經過咗時啦，就係香芒龜苓膏腸粉，佢寫咗個粉字啊。咁係由7點到
4點鐘供應嘅。一路咧，佢哋啲點心都好多選擇。你話係咪預製？好老實講，咁嘅價錢接受到咯。廣州人食嘢其實都係咁嘅，你賣咁嘅價錢，你想點樣食人隻居啊？你要人哋3蚊4隻蝦餃賣俾你啊！你賣咗俾你，你都唔敢食啦，就係咁嘅道理啫嘛，係咪？最緊要啲貨靚嚟啦。係啲貨靚，咁點解？冇錯啦。咁點解我哋會嚟呢度？因為呢度咧好火爆嘅。佢哋原來已經準備開緊2間分店啦，仲有中山八啊嗰啲。咁啊，第一間去咧就嗰間啊裝修就舊啲啦，就喺海珠中路啊西門口地鐵站隔離嘅。咁啊呢度咧就新裝，應該係疫情嘅時候新開張嘅，一個老細夠膽啊！咪到依家咪投資正確咯，幾火爆啊個場！咧而家已經係冇之前咁火爆啊！曾經有一次等2個鐘啊，我哋嚟到呢度，人哋俾咗張飛我哋，咁樣我哋去北京路行完再翻嚟先至有得食。咁今日咧我係4點鐘未夠3點11 1555嗰陣攞飛嘅，咁啊入席嘅時間係等咗30分鐘啦嚇，咁算係咁噶啦，算係咁噶啦。大家咧入到嚟，除咗食個點心以外咧，都係坐下玩下手機啊，涼下冷氣啊，通常都係咁嘅啫。到夏天都係咁噶啦嚇。同埋因為呢度近北京路啊，都多遊客嘅，咁啊包括老婆啱先咧走咗上去樓上嗰間叫咩名啊？哦，嗰度啊，冇乜人啊？冇呢度咁多，佢都係想4點8折，冇人等咯。呢度哇一入到嚟哇坐到。係啊，呢度就我算快，等咗半個鐘咯。唔係嗰度都有人。都有，即係有人坐，但係就冇人排隊。嘢食就到咗啦，就係呢個煎餃，我都唔想知幾錢啊嚇。大家睇屏幕右上角啦嚇。佢係咁嘅，嗱啱啱煎好，新鮮咪好咯。大家如果翻到嚟北京路遊玩嘅話咧，諗唔到去邊度食嘢，咪過嚟呢度碰下運氣咯，平啊嘛。其實最緊要遊冷氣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去過香港就知啊，有好多觀眾話點解你哋一家3口你一啖我一啖嘅？咁第一個就係一家3口其實冇乜所謂啊。第二個咧就係胃容量有限。大家如果作為一個遊客翻到嚟廣州咁，梗係食㗎啦。你食得到咁多啊？你問我啦嚇。我哋都已經成日行㗎啦，試下煎餃啊！10蚊5毫。嗱我哋食嘢通常都係咁嘅，你要對得起個價錢先得嘅。同埋對得起人嘅牌子。舉個唔係好恰當嘅例子啊，你如果白天鵝做到咁咧，咁就叫個部長出嚟問下佢點解嘅，係咪發生咩事？咁但係11蚊5毫啊，咁你真係唔好講咁多嘢啊，係咪先？呢啲你一籠都70-80蚊。一籠就已經70-80蚊，咁但係肯定係人哋會做得精緻好多啊，白天鵝就，所以咪咁咯，一分錢一分貨，係咪？好在佢嘅肉唔算好多，就冇話結成一嚿。然之後咧，個餃子皮咧，佢唔算好薄嘅，係硬身嗰種，但未至於到話咬落去好似咬咗嚿鐵咁嘅，有啲係真係好似咬緊嚿鐵咁嘅。呢個係冇嘅。起身咧，裏邊都有肉汁。唔係我食過最好嘅煎餃，但係一定亦都唔係我食過最差嘅。咁但係考慮埋價錢咧，我就好滿意嘅。好似我哋上次咧，而家講翻轉頭啊，冇喺任何地方講過。上次我哋去深圳住嗰個酒店咧，我以為300幾蚊，其實220蚊嘅啫，我俾，定係230幾蚊嘅啫。原來咧，美團啊 App 啊訂咧，佢個酒店咧淨係收得到200蚊，啱好，多啲咁多嘅嘢。係啊，咁啊嗰啲平台咪要抽水咯。咁所以點解嗰啲平台賺咁多錢咧？係嘛，有道理嘅。個送上嚟佢就係小籠包，又原來有5粒嘅喎，即係平均2蚊1粒咯。咁啊再嚟咧就老婆點咗呢個啦。5粒㗎啦佢。唔答佢咧。佢知道既然都係預製嘅，你就不如點啲嗱小籠包定係預製，因為我以前初中畢業嘅時候咧，有一段時間經常食宵夜嘅，嗰陣我咪好瘦嘅，有一段時間，嗰陣真係食小籠包宵夜食肥嘅。咁點食咧？佢啲小籠包咧係一個好似一嚿
一嚿石仔咁嘅，雪到凍晒嘅，咁啊蒸，超好食嘅。嗰陣就中意食小籠包，只要牛仔骨咧更加添啦，過喎。係啊，你想點啊？搭個邊係咪？啊，都有啲黐住嘅，正常嘅。係啊，等多陣先啦，都係唔好啦。食緊啊，爆晒汁咁喎。好中意食呢度小籠包。係嘛？即係你好特別係就係呢度中意食小籠包。係啊，我記得佢係好食嘅。哦。佢個皮又軟。嗱，我啊一定要點醋嘅食小籠包，咁樣嘅。哇！一咬佢爆汁啊！睇住啊，爆啊真係。咬落去啊，肯定係有汁㗎啦。咁佢整嗰個餡料嘅時候咧，係有啲湯喺裏邊嘅㗎嘛，咩肥肉嘅。然之後咧個皮都幾厚咯，咁所以先冇咁容易爆啊嘛，係正常嘅。湯汁都係夠多嘅，飲起身又唔會話有啲奇怪感覺。不過咧佢就落咗好多薑蓉落去咯，係辟咗啲味。你話係咪新鮮？我話係，你都唔信㗎啦。咁啊肯定係要雪藏嘅咩？做小籠包呢度唔雪藏，咁你點啊？係咪笑死人咩？就係啲貨要流轉得快。啲貨要新鮮咯。你現場幫你猜。冇可能嘅。但係如果你啲貨流轉得快係冇問題。而家裏邊都有蔬菜，有啲葱粒。試下呢個，以前我好中意食嘅。外父大人係處理呢個好叻嘅，佢醃得好味嘅，又買得唔差嘅。呢個係我哋第一次嚟呢度食咯，今次冇叫排骨，冇叫鳳爪啊。如果女嚟嘅話咧，就叫埋鳳爪排骨嗰啲嘅，咁啊唔叫啊，試下呢個咧，呢個係最貴㗎啦，係嘛？打埋至咪13蚊幾咯。嗱，我啊咬過啖啦嚇，咁嘅我好中意佢下邊嗰啲黑椒汁嘅處理啊。咁黑椒汁會唔會係自己餐廳嚟負責咧？唔出奇。咁至於牛仔骨咧就唔算韌，都係合理嘅。同埋咧夠厚啊！而家咧以前啊成日踢波啊，踢波咧食牛仔骨係最好嘅。明明咧我哋呢啲跑唔快咧，食完牛仔骨咧好好力㗎。係啊，香港牛仔骨咧唔算太肥，同埋都幾好食，但係骨又正常啊，係好大嘅，有少慘嘴。哦，最後試埋呢個。呢個又係性價比高啊！咁啊，之前有觀眾講過嘅，佢啲牛肉丸其實我都唔怕同大家講啊，呢度應該都係啦，佢肯定唔會純牛肉嘅，冇乜可能嘅，而且純牛肉咧會散得好犀利，或多或少會落啲豬肉又或者係魚肉咯，13蚊幾，5粒定4粒啊？5粒就係咁講完啦，係咪？想點？都好香陳皮味啊嚇！同埋裏邊都有不少嘅芫茜啊，各種啊。如果翻到去西關嗰啲咧，茶樓咧冇坐咁舒服啦。同埋喺海珠區有一間我哋都成日去嘅，叫恆寶大酒樓，但係唔喺恆寶華庭嗰個執笠啦。係啊，上次咪講過啦，恆寶大酒樓執笠喺海珠區大概江南西嗰度行過去唔遠嘅啫咧，幾艱難係咪？真係諗唔到啊！不過可能人哋有其他原因啦。但係咧，據說咧，佢哋已經欠咗幾個月租，咧就到雪山包啦。咁啊，都係4個啊嚇，等咗一段時間嘅。裏邊係咩餡啊？叉燒，即係叉燒包，都幾好食啊！係嘛？呢個等得最耐喎。原先咧，我以為啲嘢嚟齊㗎啦，走啦埋單啦咁。我老婆話唔係喎，仲有喎。哇，好酥化嗰個皮。一搣咧已經散晒出嚟嘅，同埋因為佢裏邊嗰啲餡啊係咧呢啲叉燒餡，所以喺個張紙度嘅油都比較多，麵粉更加唔加，上邊酥皮都唔加，因為我自己嘅原因嘅啫，我其實唔好中意食叉燒包嘅，但睇上去賣相都唔錯，唔加。老婆係中意食叉燒包，我就好一般嘅。但係咧，碎起身咧，即係佢教過我都係要啲麵包呢部分咧，好鬆軟啊咁咯，都係可以做得到嘅。幾錢啊？呢個又係10零蚊㗎啦嚇。正點係啦，10零蚊啦嚇。21個吧。21蚊8，咁啊打完折咪又係10蚊啦。係啊，10蚊4隻。72蚊，性價比超高。咁啊茶位仲要我坐咗個貴嘅茶位嚟嘅，不過有位就算啦。啊點心方面咧，最貴啊先頭所講啊牛仔骨咯，13蚊3毫4。
抵食啊！小籠包咯，抵食。小籠包都好食。沙翁都幾靚啊！係一間咧，既有本地街坊嘅茶樓啦，又會有遊客嘅茶樓啦。呢度係比較有趣嘅，因為價錢平啊嘛。你都冇之前咁火爆啊！之前係火爆得多㗎，即係等2個鐘係，哇都唔係喎！嗱，你睇下。都等幾耐㗎噃？幾多啊？細台1至2人台，32張台係嘛？呢度應該有排等。有排等啊！佢係1點開始攞號，即係你要2點開始搞得㗎。32張台。我哋落咗嚟啊！大家應該聽得到老婆啱先講咩嘅咧？佢意思係咧，同一棟樓最火爆咧，就係我哋去飲茶嗰度。相反，另外樓下嗰間咧，就要叫個部長出嚟招攬客人先得。啲客人上到去諗住去落桃軒嗰啲咧，咁截住佢嗱，我送啲贈品俾你啊，咁樣咯嗬。具體位置鏡頭正前方一路去咧，就係中山6路嗰個方向。咁中途就經過北京路嘅。咁嚟呢度飲茶咧，有個好處係乜嘢咧？當你行北京路咧，你過嚟係好近㗎咋，係近到好凄涼㗎，因為前邊就係㗎啦。而且咧，中間咧都仲有嘢行㗎喎。既會有嗰個騎樓嗰度啦，又會睇見對面嘅新大新啦。如果係都要坐巴士嘅咧，中山5路站。之後咧，我咪拍過一集影片咁，同大家推介過話，如果大家可以嘗試一下住喺環市路嗰個全季酒店嘅，咁喺呢度咧係有巴士翻去環市路嘅，即係你問我梗係知啦，係咪先？應該係233就可以去得到㗎啦。巴士啊嚇，其實有時候咧坐巴士咧並不比坐地鐵要麻煩㗎。地鐵咧你要轉線啊嘛，巴士咧如果你作為遊客，你係時間充裕嘅咧，你喺巴士上邊咧係可以睇下風景。而家廣州嘅巴士咧唔同係以前咁多人啊，咁啊得益於咩咧？就係真係諷刺嘅就係電雞太多啦。咁咧所以好多人佢係唔坐巴士嘅，巴士上邊大多數咧都係有位坐嘅。都開電雞咪唔坐巴士咧。相反咧，坐巴士幾舒服啊！大家睇對面呢幾部，嗱面前呢部191又係有位坐啊。就算後邊呢部咧，即使係多人冇位坐咧，都唔會話好多人嘅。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經常去飲茶喺北京路首選嘅幸運樓咧。呢個金潤白宮呢度呢個咁大呢棟樓咧，就係㗎啦，係性價比真高嘅。咁你話要食到好精緻咁啊，梗係不可能㗎啦。但係你要比貴好多，而家70幾蚊食咁多嘢，仲有少量打包。今晚翻去個女餓就今晚佢又食，唔餓就我食。你位置極為優越咯。嗱，你一落嚟咧，行過又可以買下呢啲雜市啊，呢啲小食啦嚇。不過我哋又好少買嘅。中意飲奶茶又可以喺呢度買奶茶啦、喜茶啦。講大家喜歡唔喜歡，其實咧而家我哋好多時候啊，都會用個手機可以做到好多嘢，包括先頭嗰個咁咧。其實我喺辦公室嘅時候咧，開始預約㗎，你就翻個時間就得㗎啦嘛。甚至乎如果你話我要飲喜茶咁先算啦，其實咧喺 WeChat 上邊咧，你都可以提前落單嘅，方便好多嘅。呢度勁啊，中山4路咁又係我極為熟悉嘅一個地方，對面就係新大新，嗰度有個酒店，好似係新開嘅。不過喺得北京路住咧，肯定唔會話好闊落啊、好大啊嗰種啊，但係咧地理位置優越咯。你話比著如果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咧，即係假設我唔熟北京路啊，都唔知點解嘅，咁咧就可以喺嗰度住呢個酒店，其實都幾好嘅。咁你作為一個遊客，大佬啊，我邊係識西關喺邊嘅？西關係咪喺東山口隔離啊？唔識噶嘛，係咪？咁咧，你就可以 book 呢個希樂酒店。大家睇見啦，價錢就係呢一個，即刻 book 今晚價489。咁值唔值啊？北京路咯，係啊，個優勢就在於咁啊遊客最中意嚟嘅地方咯。同埋咧，老婆講嘅其實我唔識嘅嚇。原來咧
喺高德地圖上邊咧，你搜索翻嗰個茶樓咧，你就可以提前 book 位㗎啦。佢會連到一個叫美味不用等嘅 WeChat 小程序、微信小程序咁樣嚟。跟住咧，佢就嗰度開翻間綠島西餐廳啊！好多年㗎啦，做咗係啊。廣州啲西餐廳唔得㗎嘛。係啊。其實係廣東嘅西餐都唔方便。係啊，嗱，我哋上次去過呢度呢間啦，開埋名都唔怕啦，最老嗰間㗎啦，老過香港好多㗎。你有1000蚊你就去啦。唔係啊，性價比唔高啊嘛。性價比太低啊。太低啊嘛。咁啊，接落嚟咧就進入呢個每個月都會嚟睇一次嘅北京路啦。咁啊，之前都介紹過㗎啦。因為我小時候就在這裏長大的，我有好多嘢睇見咧，都覺得唔興奮、唔刺激。咁但係作為遊客咧，你嚟到咧，你有好多嘢係想睇嘅。但係咧，時至今日咧，有樣嘢我就想去嗰度睇下啦，就喺前邊嘅，應該就有㗎啦。都係睇下啫，老婆喺度嘅話，我係唔會買嘅。咦？唔見喎，淨係得阿根廷嗰件啫喎。呢邊係真係唔見喎。我講緊嘅係曼聯新波衫啊，冇喎。如果佢有咧，佢應該會擺呢個位置嘅，唔見咯。上邊咧都見到有賣，我講緊正版啊，唔係翻版啊，因為翻版反而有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北京路啦，好熱鬧啊，好多後生仔咧係中意過嚟呢度行，尤其而家放暑假更加啦。而我個女咧考試嗰啲分都出咗啦。咁啊有家庭客啦嚟影下相啊，話晒都北京路啊嘛。但係咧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好彩係北京路啫，我又唔見咗個老婆啦。即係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，你喺海外嘅話咧，你同你嘅親戚朋友咁計啦嚇，你一定要諗辦法係可以聯繫得到啊！即係我喺北京路，就算我唔見咗個老婆，我一路翻到屋企先見到佢都冇所謂嘅。佢唔會，我唔會永遠揾唔翻佢，蕩失路要報警察噶嘛。但係咧，如果大家翻到嚟，記住一定要諗辦法聯繫到你嘅親人咯。好似我哋喺香港啊，慳錢啊，唔出電話卡怕麻煩啊。咁最尾嘅結果係點咧？就係我唔行得遠咯，個個真係連我個 WiFi 係啊，連地鐵站都入唔到啊，係。咁以前咧，北京路係好多嗰啲人喺度賣一啲假嘅錶嘅，咁依家咧就少咗好多啦，多咗呢啲賣手工用品㗎啦，咁同埋咧仲有人直播喎，幾勁嗰啲器材，睇下呢啲飛機咧，俾啲小朋友咧，咁阿爸阿媽咧就拒絕唔到㗎啦，哇！有時候北京路咧係會有啲展銷啊，擺下啲攤位嘅，咁啊今日就見唔到啦嚇。其實應該要開始做啊，佢哋已經喺度搭緊棚啊，搭緊個展館啊。咁對於遊客嚟講咧，就因為佢唔係成日嚟啊嘛，佢覺得每樣都新啊嘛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我哋經常嚟北京路嘅咧，呢啲攤位咧就最吸引我哋啦。咁同埋嚟北京路做咩咧？有時候咧係可以睇下呢個，佢有啲好平價嘅電影同埋一啲比較懷舊嘅電影睇嘅。睇下而家有啲咩睇？呢啲都係新嘅，有呢個啦，句説話一般啲嚇，又或者連呢個都有啦，同埋連呢個荷里活嘅都有添。7月26號上映3D 嘅，大家唔知咧翻到嚟廣州咧，中唔中意行下啲零食鋪咧？裏邊有好多好懷舊嘅零食賣啊！咁佢故意咧就擺啲嗰啲電話機啊，好舊嗰啲咧係用唔到啊，擺喺度咁啊賣啲復古嘅零食咯。咁其實都唔平㗎。
嗰啲汽水啊，嗰啲版本係好特別嘅，咁都總之唔平啦。或者細個食嗰啲咩卜卜星啊嗰啲咧，都係我哋呢一輩嘅回憶嚟嘅。我哋都好中意買呢啲嘅，但係點解唔中意入去咧？佢音樂太誇張啦，即係入到去咧條片又唔使要咁咪，所以少啲。久而久之咪少咗入去咯。過嚟北京路就買文具嘅，譬如對面嘅文具鋪咧，依家就變咗賣體育用品咯。以前我記得曾經有一段時間係賣時裝嘅，賣衫嘅。咁啊，小學嘅時候咧，都學校組織喺度擺個攤。咁啊，然之後而家就變咗賣體育用品啦。咁梗係啦，仲有10日8日就奧運會嚟㗎啦。到時候咧，梗係要銷售旺季啊嘛，係咪？同埋咧，而家我哋如果嚟北京路咧，如果同埋個女嚟嗰種啦嚇，我哋係會去新華書店買書嘅。佢係好中意去新華書店買書，拍翻嗰個嗰啲舊嗰啲招牌出嚟喎。呢度係叫做福香齋，應該係。其實廣東人好少會用呢個字，吉香齋，骨係啊，金骨咯，係賣涼茶嘅，係咪？跟住金和茶我飲過啦，細個清熱嘅。哦，金和茶。公司合營並入層嘅。咁啊，好正常㗎啦嚇。細個嘅時候咧，阿公咧係會帶我嚟飲涼茶嘅，但我唔記得邊個位置，但係就肯定唔喺呢度，應該係喺新大新隔離前後定係對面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咧以前嗰啲涼茶咁有杯咁啊，裏邊有茶，然之後攞塊玻璃喺上邊吸住。咁至於你話喺廣州咧，其實就唔使做好多保溫嘅事情嘅，咁但係就唔好搞到咁污糟就得㗎啦。幾錢啊？我梗係唔記得啦，係咪？對面就有喺北京路開咗好多年嘅丹尼路同埋麥當勞啦，仲苦苦堅持中啊！先頭所講喺北京路行咧，你唔會覺得好熱㗎，因為點解咧？裏邊啲冷氣係會滲出嚟嘅，又有騎樓，咁啊係會比上下九有優勢嘅呢個地方。因為好多咧都係啲大公司，佢唔係私人老細。私人老細話我識咗佢就識咗佢，係咪先？咁啲大公司嘅其實佢冇所謂㗎嘛。而且開勁啲嘅話，客人先願意逗留更長嘅時間嚟買衫咯。咁你話有冇買衫？其實都有嘅喎，係咪？嗱，唔會話淨係話上網買㗎嘛。呢啲牌子網上都有得賣㗎啦。對面就係廣百啦，咁啊上邊都有寫字樓㗎。咁啊，我哋去得最多嘅就係超市咯。太白里係嘛？好似係叫太白巷係。咁啊，整到咁靚嘅喎。嗱，有人喺度影相喎，啊著曬古人嘅衫咁喎，妹妹幾靚。呢度整到好靚喎，前邊仲有呢個新開新榮記，應該裝修好啦吧？下次如果再嚟北京路嘅話，我哋可以試下呢個，佢有少少似嗰啲 food court 咁嘅，應該係。呢個七叔雲吞麵。山水豆腐花8蚊一碗，雲吞麵25蚊一碗，新榮記。咁但係如果大家覺得係比較貴嘅咧，我俾一個推薦大家，正前方奇美潮州魚蛋粉。咁你睇下你咩時候嚟啦？如果係天熱嘅咧，就最好揀翻個有冷氣嘅位咯。如果係秋涼嘅話，其實坐喺戶外都冇乜問題嘅，樓上唔會掉嘢落嚟嘅，你放心啦。裏邊仲裝修緊喎，好似裝修咗好耐嘅新榮記。冇記錯咧，榕記啊，榕樹個榕喎，以前好似係食蛇嘅，咁而家梗係冇蛇食㗎啦。紅燒乳鴿媽子靚湯，係啊，差唔多啊。一個魚蛋粉幾錢啊？23蚊8。嗱，咁你兩個人食一個魚都成50蚊㗎啦。你睇下我哋啱先都70蚊。哦，我唔係講呢個同我哋先頭飲茶對比，我講呢個同埋新榮記對比，係。其實如果有得揀嘅咧，我都係會揀翻飲茶嘅。睇下你攞唔攞到位。你睇啲本地阿姨去邊度食咧？係啊。全部退休。啲
啲本地阿姨去食就一定冇錯㗎嚇，即係佢哋又漱口又精啦，又試過好多啦。咁佢好唔好食咧？即係佢係會有個性價比俾到你嘅。有飲茶喎，點心8.8折做到傍晚4點鐘。呢個唔係西餐，同嗰個私人飯咩？哦，係啊！如果喺北京路嘅話，食得應該最高級應該係幸運即係樓吧。我覺得，如果你話你去得新鴻記，不如去幸運樓係啦，不如你起碼一就坐落去金碧輝煌嗰度人哋擺酒都得嘅。好就係新鴻記咁啊，影相靚啲咯。但係作為一個廣州人咧，我就推薦翻幸運樓啊！真係幾乎冇乜點踩雷嘅，而且性價比又高。呢個東村飯局竟然冇做咯，之前喺度買個飯盒俾個女嘅，而家冇咗啦。咁梗係啱先嗰度啊，性價比高得啦。其實有時飲茶呢樣嘢都係應該幸運樓應該係北京路，即係呢度附近啊嚇，應該係性價比比較高，比較高檔嘅一個茶樓啊。如果你再要行嗰啲，我就識行嘅，行翻裕華路有一間都好高檔，但係我諗觀眾未嚟過廣州應該未必識行。得早茶㗎咋？幸運樓係啊，冇夜茶㗎。冇下午茶啊嘛，係啊，下午茶時段係食飯㗎嘛，我知啊，都唔貴，幾好啊，好似都有點心㗎，就係茶位貴啲咯，咁但係貴點心又平翻嘅啫。你飲完茶之後咧，咁啊可以落嚟北京路行啊。如果咧好似我先頭所推薦住嗰個酒店咧，500幾蚊嘛，講清楚先，唔平㗎嘅話，咁你就可以無縫銜接，就唔使好似我哋去到香港咁咧，又話要揀嗰啲酒店啊、3人房啊、這樣那樣啊。呢個區域咧都係遊客居多，咁有好多好嘢食嘅，亦都同大家介紹過㗎啦。第一個就係先頭我哋去飲茶嗰度過翻嚟啦，就係嗰度亦都有酒店啊、新大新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啱先所講嘅幸運樓啦。咁再嚟咧，如果你喜歡啲新派啲嘅，喺呢度行過去都仲有幾間嘅，我哋慢慢行下過去啦。鏡頭正前方呢個地方過去咧，就係大佛寺啦。嚟到北京路都係揾下啲好嘢食啊、飲食嘅啫。你話購物，我覺得就大可不必啦嚇。就你喺度買咗拎住啲衫翻去，唔係一個好明智嘅做法啦。你買金應該唔會吧？翻咧等住時間往後推咧，去到夜晚黑咧咁啊會好靚㗎啦。有幾個推薦，因為太耐冇拍北京路咧，因為有好多觀眾都有唔同㗎啦嘛。繼續往前行，大概大家見唔見到武林廚神嗰啲4個字？咁我唔係推薦武林廚神嘅，喺嗰度行入去咧就聚寶乳鴿。咁咧嗰度做咗好多年㗎啦，1988年做到依家咯。啲小食咧有幾間其實都可以試嘅，因為有啲咧嗱，大家啱先都見到啦，有啲人咧拎住好辣嗰啲，其實嗰啲肉咧係質量好差㗎。反而買翻呢啲啊咁樣，應該係比較有信心保證咯。係咪食完咧？如果你係一個遊客，食完之後肚餓點辦咧？係咪？呢啲咁咧就大可不必啦嚇。呢啲啊大可不必。明白冇？位置越嚟越接近大南路。咁我先頭講咧，食乳鴿嗰個鋪頭咧就喺正前方啊。咁啊，陶居餅家嗰度係賣手信嘅。咁啊，大家如果要買手信都可以嘗試一下嘅。咁啊，睇啱咪買咯嚇。幾大牌子都試得過嘅。我會相對比較推薦陶居餅家啦。好老實講都係預製啊，即係包裝好緊要噶嘛。佢係會稍為，即係我覺得會稍為好啲，因為好多都係自營店啊。咁然之後咧喺呢度行入去呢個位置，係咪到個行運茶檔嗰度咧？啱好遮住咗嘅啫。嗰度就係聚寶乳鴿。咁我對乳鴿嘅認識咧，就從佢開始㗎啦。咁係為數不多可以同中山做得幾好嗰幾間啊嚇，咬手瓜嘅。咁喺廣州咧，我認為係數一數二嘅乳鴿嚟㗎啦。咁啊一個就係僑美食府啦，即係蘭桂坊啦嗰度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啦，1988咁啊，大概係90年代初期92、93咁上下啦。
香港嘅親戚啊、姑媽啊、阿叔啊嗰啲翻嚟廣州咧，咁就會嚟呢度食乳鴿嘅，因為近屋企嘅。我屋企咧就喺前邊嗰度行過去嘅，咁行過嚟聚寶乳鴿，咁叫人過嚟開定位咁就得㗎啦。我咧講咗幾句咧，又唔見咗個老婆啦，係啊，所以大家翻到嚟咧，一定要保持你嘅電話係暢通，最起碼你有個網絡咁可以打電話俾你嘅同你同行人啊嘛，完全揾唔到佢去咗邊啦。咁嚟到呢個區域咧就有幾個選擇嘅，應該有3個選擇。第一個咧往呢度行，呢度咧食街惠福東路，我認為最推薦就係呢一個選擇㗎啦。第二個喺前邊呢度行過去大南路，有檔食蛋撻唔錯嘅，不過都行得幾遠。如果你係住喺海珠廣場咧，可以嘗試咁做。第3個選擇咧就喺呢度一路行過去，咁以前嘅麗都酒店，去地鐵站好方便嘅。如果話有第4個選擇咧，就往左呢個方向過去，去文明路、文德路嗰個方向，嗰邊就相對冇呢度咁多遊客，就本地化多啲嘅。嗰啲串就大可不必啦，我覺得真係。寧願去便利店篤串魚蛋好過咯，我覺得，因為嗰啲肉係唔知點樣嘅。嗰啲仲要咧，你睇落去平啊，其實。係啦，買嗰陣平啊，好平一串一串，埋單嗰陣就貴啦。20蚊都未夠蝕牙啦。又醃得犀利喎，你都估到咩味啦？咁不如排下包師傅嗰個啦。不如排下包師傅，你起碼睇住佢整係咪？佢現場整啊，所以其實都賣得唔平嘅咯。遊客多啦，而家呢個時候放暑假嘛，個個都趁住依家嚟玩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廣東人咧，其實係唔明呢個道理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北方人咧，佢係想去啲熱啲嘅地方嘅，咁我係咁理解啦嚇，賣放假啊嘛。咁同埋咧，而家因為放開咗外國人入境啊，所以咧我哋係會見到好多遊客，佢就唔係純粹嚟經商，咩144小時過境嗰啲咧，又或者直頭係免簽證啊，咁佢哋都係想嚟中國遊玩啊。其實到近期我先知道，原來以前咧攞中國嘅簽證係咁難嘅，咁而家咧就方便咗好多啦。咁事實上，喺互聯網上邊社交平台咧都有一種聲音就話，咦，好似經濟已經離開咗個谷底咯喎，咁樣。都試過疫情最緊張嗰陣嚟到北京路，唔知大家嗰集影片有冇睇啦？係好多鋪頭都冇開嘅。餐廳開嚟做乜嘢啫？係咪？人又冇咩都揾唔到嘢食嘅。依家都係咩都揾唔到嘢食，因為先唔好講自己中唔中意啊，我唔講呢樣，而係全部都要排隊。OK 即係就好似早幾日咧，我哋去到油麻地地鐵站咁，差唔多嗰種感覺咯。香港人應該都少之又少。呢啲咧就好似早幾日睇到我哋咁樣，我哋食得好興奮、好開心。我哋睇翻而家呢啲遊客咧，又係點會食呢啲啊？咁差唔多咯。其實我相信各位觀眾，如果作為遊客身份嚟到咧，有好多都係想試嘅。但係我會話俾你聽，邊啲係唔好試咯。幾間咧其實就可以試一試啦。不過咧超多人排隊。同埋隔離個牛雜煲其實都好多分店應該做得幾好嘅，喺銀記啦，同埋隔離嘅明記甜品啦都可以一試嘅咯。你呢個做咗好多年嘅煲靚，我一路都想試，下次揾機會試下。下次咧我再過多2個星期到啦，咁就睇下波衫有冇晚，然之後咧就喺文記煲仔飯嗰度，因為嗰度長期要排隊。如果嗰度滿座咧，就過嚟呢個食煲靚咯。如果都係滿座咧，就再前邊食越南菜。順德火焰醉鵝啊，好似冇乜人喎嚇。同埋呢個酸奶咧，原來香港都有分店，都係個女話俾我聽。面前呢個蘇記牛雜咧，點講咧？如你好中意食牛雜，咁我推薦翻呢間嘅。因為咧係好細個就已經食㗎啦，但係咧
其實個味道已經係完全唔同晒。對比其他嘅鋪頭為數不多，我會推薦。如果你真係好想食嘅話，我就會推薦依家。細個嘅時候咧，阿婆就帶我去昌興街嗰度食嘅咯。係啊，咁啊新大新隔離嘅一個車仔檔咁樣就做到依家啦。不過肯定係已經變晒㗎啦啲味道。次咧就一堆粵菜餐廳嚟啦，呢個遮神啦人信老鋪啦，都係可以一試嘅。咁啊仲有長期排隊嘅越南餐廳啦，做得其實幾正宗嘅都。誇張呢個啦，排到咁樣，你話幾點鐘有得食啊？我都唔知。裏邊仲要坐得好逼傑㗎，堪比香港茶餐廳嗰種㗎，即係你係聽到晒隔離台嗰個喺度傾偈講咩嗰種咯。係啊，至於廣東菜啊，比較正經嘅菜啊，揀翻對面呢幾間啦，華輝拉腸啦，係啊，呢個係可以嘅。我有時身體唔舒服咧，試過一次都係嚟呢度食嘅。個老婆係都以為嚟北京路過一次，咁我咧又唔係幾舒服喎，咁啊嚟咯。因為食完華輝拉腸咧，即係最起碼冇再惡化咯。支付呢個冰室都可以考慮。不過香港觀眾應該未必會揀啦吧？睇情況啦，你好想飲奶茶，好想食嘅，咁咪揀呢個咯。食腸粉梗係嚟華輝拉腸啊，可惜冇寫價錢，都唔係貴㗎啦嚇，同大家講清楚先。同埋佢嘅炒牛河其實幾好食嘅，我食過啦，粥都唔錯。腸粉就我認為連鎖式裏邊係做得比較好嘅，即係嘅鋪比較多嘅鋪頭裏邊。係佢咯。係咩？租出去。或者租埋出去啊？係啦，費事自己做。咁啊樓上有位，怕咩啫？係咪？朝頭早7點到凌晨2點可以㗎。有呢個小籠包啊，裏邊仲逼傑喎，仲多人喎。嗱，外國人都嚟食㗎，係咪？佢都知小籠包喎，勁喎。反而佢唔食隔離呢個意大利雪糕，可能佢哋一睇就知道，咁嘅梗係食小籠包啦，係咪？仲有呢個猛龍過江，應該係港式茶餐廳嚟嘅。喺呢度開間鋪，有個鋪位就發達咯，有少少似以前上下九步行街咁啊。咁同埋同上下九步行街唔同嘅，呢度好多鋪都即係唔係話個人啊，即係一個人咁，佢冇乜規劃噶嘛，嗰啲咪越做越差咯，招商能力比較差。但係咧喺北京路咧，好多鋪咧，佢都係可能會係公司啊，或者係會有啲人租上租咁嘅，咁佢咪會相對有啲規劃啲咯。嗱，你睇下北京路啊，上下九會唔會見到有便利店啊？係一間都冇，我印象中就真係冇嘅，係咪？好緊要啊嘛呢樣嘢，喺北京路揾到幾多？咁如果講先頭嗰啲係比較傳統嘅餐廳咧，呢度開始咧就係一啲比較新派嘅餐廳啦。譬如好似呢個米芝蓮嘅蟹黃撈麵，38蚊啊！係啊，嗱，米芝蓮啊，攞咗好多年㗎。而家呢度開咗呢個喎，清湯羊喎，係啊，下次嚟試下，今日食飽飽。之前呢度係食日式料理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依家變咗清湯羊。而家咁熱，清湯羊難啲嚇。咁再隔離咧就係玩貓咪嘅啦，哇！全部都係貓，全部。呢度有幾多隻貓？超過10隻咯，全部都喺度瞓覺，涼冷氣啊佢哋。7、8、9、10、11，呢度都11隻、12隻。抱住又有一隻，30隻貓都有啊。後邊仲有啲，你睇嗰個長毛嘅，黃色嘅。係玩貓㗎。但係咧，佢好似冇狸花貓喎，純狸花嗰啲，咁啊打交一日就喺度打交，68蚊一人套餐。有嘢飲，有一包小零食，有蛋糕咁咯。哦，即係就順便玩貓咁咯。嗱，裏邊有50隻貓貓啊！我想喺呢度打工咯。係嘛？唔要錢都喺度打工啦。你睇嗰隻貓幾型哉？我好中意呢啲地方。哎呀，
仲招唔招人？哎呦！你睇呢個就喺度幫人哋舐緊啲毛添，你睇嗰個貓爪，你睇下幾 enjoy， 舐嗰個又 enjoy， 俾人舐嗰個又 enjoy。以前呢條街好多日式料理嘅，咁後尾因為地震嘅原因咧，所以少咗好多。後尾有好多係變咗韓式料理，但係都變到最尾變咗呢啲蟹黃麵啊。遲早就係呢一間啊，福島料理我食過一次。其實同福島係冇乜分別，冇乜聯繫嘅啫嚇。冇咗一間啊，之前好多日本、韓國嗰啲。係啊，日韓料理最初係大多數都係日式料理嘅，後尾越嚟越少。唔係啊，人係驚啊，尤其大店佢哋都仲知道話啊邊度來源啫。有啲小店咧，佢真係唔知道嗰啲貨來源喺邊，真係福島咁，你玩完咪食少啲好過啦。啲連鎖式嘅大紅嗰啲仲堅持到咯，對面啊嗱。龍拉麵咪上次我哋喺天河食到嗰個咯，咪就係呢個咯，冇咖喱飯食嗰個咯。南京嘅福州廟有啲。係啊，咪就係呢個咯，呢度都有分店㗎。不過如果喺廣州咧，我就中意翻，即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嘅啫。但係如果非要食嘅咧，我會去翻中華廣場上邊個博多一行社。博多一行社講多次啊嚇，咁佢係做咗好多年㗎啦，至少10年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因為我哋咧要持牌人咧，如果係國內人咧係比較容易申請到㗎。咁但係咧嗰間鋪頭咧，佢個老闆佢持牌睇到㗎，佢要公示嘅。其實係一個日本人嚟嘅咯，係啊。咁同埋啲職員啊都係打工嘅，識講日文嘅咁啊，同埋有啲報紙會擺住喺度，都幾日式嘅，係啊。咁同埋價錢就平40零蚊一碗麵啦嚇，有一個蟹黃包啊！哇，咁多嘅依家嚟到而家爭少少9、7點，又係時候結束啦。咁下集見。如果星期6日唔落雨嘅話，我哋都會拍攝嘅，要去睇天氣啦。啱啱已經知道颱風嘅走向啦。咁如果到下星期都唔落雨嘅咧，我哋應該係會江門咁啊，到時再講。但係我認為機會係比較低，因為打颱風啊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到時再講啦嚇，因為我哋要受好多因素影響嚟決定後邊嘅行程嘅。咁下集見，拜拜。